大家好咁啊！今日都係分享下呢個北上飲食啊，咁就去咗一間幾泰咁喺金光華廣場6樓，咁啊叫咗幾個餸啦，咁啊有麻婆豆腐啊、口水雞同埋呢個水晶華肉，咁啊仲有呢個沙煲花菜即係椰菜啦，咁啊4個菜2個飯咧，咁啊埋單都係120蚊都唔使啊，咁啊算比較抵少少啦。咁佢雖然唔係假日，咁啊可能個價格性價比都比較高啊，咁啊其實都比較多人。咁呢間咧就食川菜嘅，咁大部分咧都係辣㗎。咁今次咧就揀咗2個辣嚇，同埋有口水雞啦。但係呢隻口水雞咧就唔係話好勁辣嗰啲嚟嘅，入口其實你反而唔係好覺得辣嚇，但係咧係有後勁嘅，即係越嚟越咧你就會覺得開始有啲料到係啦，同埋偏香啦，咁啊仲有啲花生同埋芝麻，咁啊幾都係惹味嘅，咁啊最惹味應該呢個麻婆豆腐啦，咁啊又鹹又香，咁啊又辣啦，當然。咁如果你中意野味啲咧，就非常適合，係啦。但係呢啲一煲咧都比較大煲啊。咁啊，如果送飯咧，一家人送都 OK 嘅，係啦。啲飯咧都其實幾好送飯㗎，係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一煲咧，其實就鹹少少啦嚇。咁仲有呢個滑肉啦。咁呢個咧係唔鹹㗎，但係唔知點解我屋企人咧揀咗呢個酸辣或者係微辣嚇，咁佢有啲泡椒喺入邊，咁啊少少辣嘅啫，咁啊都 OK 嘅。咁啊呢個咧就最多人幫襯㗎嘛，花菜。其實佢個數量就唔算多，但係咧都幾惹味同埋幾香嘅。咁啊用豬油炒㗎，咁啊比較惹味同埋香少少。咁中意食菜咧，可能真係叫多一個。咁呢度嘅菜咧，其實出名少啦，咁啊，另外個份量咧亦都唔多，所以咧你就可以嗌多1-2個都 OK。咁啊，之後咧我哋當然飲飽食醉，滿足完呢個身體嘅需要之後咧，就去行一行啦。咁啊，書店揾下啲精神食糧。原來喺2樓定1樓啊，我唔記得咗。咁就有呢一間嘅書店，咁啊大家可以去行下。咁入邊就幾舒服啦，個地方大啦，同埋有個咖啡㗎嚇。咁亦都可以買下啲咖啡咧，坐喺度飲㗎。咁啊，感覺上咧就比較西式啲，係啦。咁啊，你可以唔係假日啦，咁啊見到其實都幾舒服下嘅。咁喺門口裝下咧，係啦，都有啲位啊。咁呢度嘅書籍其實都比較豐富，咁啊有啲兒童小説或者係啲動畫都有嘅，係啊。咁啊有啲哲學、藝術設計都有嘅，咁啊非常之多嚇。咁行一行都好舒服，咁跟住咧下邊其實仲有個永輝超市咁行一行，跟住咧就喺羅湖過境。咁喺羅湖過境嘅時候咧，見到呢個沙嶺嘅山色同埋呢個藍天咧，真係非常之靚。咁啊，最後分享下呢個粟米斑腩飯啦。咁喺香港嘅，咁啊我都少飯嘅啦。咁喺 food court 嘅。我話大家努力加餐飯啦，咁啊得，今日分享咁多，拜拜。